佢轉完彎位就已經去到直路，佢可以跟翻尾㗎嘛已經。因為第一個一定快咗啊嘛。係，所以咧第一個千祈唔好喺呢個時間加速，因為後邊我一定跟唔到嘅，一定有個距離嘅，肯定㗎啦。所以咧第一嗰個咧一定要望後邊，去到直路嗰陣時咧一定要望後邊，等到齊人啦。跟住後邊嗰個話齊，咁你先好慢慢加腳頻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後邊嗰個追死㗎啦，爆牙㗎啦。如果係 Jackie 嘅話就走㗎啦，唔使睇㗎啦一定。所以咧一定要等埋人同埋多啲留意下後邊有冇跟齊，咁樣咯。第一嗰個其實都冇乜㗎啦。去到平路咧就大家去到尾二嗰個咧，通常係尾二嗰個。即係我教開咧，就尾二嗰個就嗌到，跟住尾係第二，尾二嗰個最尾第二個，第二尾個係最尾第二嗰個。因為佢落嚟嘅時候，佢唔知我幾時去到最尾嗰個最尾嗰個嘛。第二個一叫到，佢咪開始加腳頻，咁就加完腳頻嘅時候，佢已經去到最尾嗰個啦。咁佢就可以順住咁去翻，咁佢唔使再爆。咁樣就死硬。咁後嗰個輪完之後落嚟係咪應該放腳咧？放腳1秒咁，定係就減腳頻咧？減腳頻唔好放腳，因為一放腳咧乳酸即刻積聚，千祈唔好減腳頻，唔係唔好停咗。通常我哋就唔會停嘅，就咁慢慢 keep 住，睇，去到話到啦，咁聽到到，跟住就慢慢加翻腳頻，追翻嗰個速度。但係前面嗰個咧，千祈唔好一到你咧就加速。一定要保持翻啱先咩速度，你要保持翻得㗎啦，唔係加速。一加速後邊嗰個即死嘅又係啊，同埋咧 TDD 千祈唔好煞掣，有咩事彈出去，唔好煞掣，一煞掣咧攬炒㗎啦，因為跟到咁鬼貼。如果係唔係煲跛都仲好少少 ，TT 真係死硬，因為我教開鐵雲嗰班咧就係 TT 嚟嘅，咁佢哋咧就。即係有咩彈開先，唔使理彈開，咁樣都可以保護其他就要夾咯，嗰啲就要問題啦，嗰啲其他就技術上嘅嘢就其實就係得幾個嘅啫，出關冇咁快係㗎。通常咧呢啲夾，如果夾有10次以上咧。大家都有問題㗎啦，不過好難齊人啊，聰聰又喺元朗嗰邊，唉，好鬼麻煩，就好麻煩。上嚟啦，係咯。同埋睇嗰個一定要留意後邊嗰個，因為追唔到啊，要等佢齊人啦，就先好行咯。好似行迪士尼線嗰邊喎，即係咪行迪士尼線定係點樣喎？係啊，即係行東涌，即係裏面踩定係咩？裏邊踩咯。嚇？唔係喺長東咩？係咯，我唔知啊！啲人個個練車咧。